2026年啦，但有一樣嘢差啲令我崩潰。你們電視人才啊，這怎麼會安全啊？你們不是騙人嗎？那只有3根東西，你以為我是白痴不能裝嗎？就係我喺呢個拼多多嘅中伏經驗啦。對上一條片咧就係講拼多多嘅一啲購買攻略啦。其實我見到下邊咧好多人留言咧，其實大家比我更厲害。咁亦都有個留言咧就係話，即係你喺拼多多買嘢咧，佢有時咧無啦啦要你入會，可能俾1蚊或者幾毫紙咧。咁我建議你大家一定要入會咯。就話説我買呢一盞燈俾大家睇，係嗰啲美捷燈嚟嘅。呢度話咧係5合1嘅，要一燈啦，要鏡啦，跟住風扇啦，同埋一個自拍棍啦，咁200幾蚊。咁我諗住200幾蚊喺拼多多應該都唔差啦。物超所值，鬼鬼都值得俾啊！點知翻到嚟咧，我真係嘔咗嘴嘅。點解砌極都砌得唔對路嘅咧？咁咧原來咧佢就俾少咗一嚿嘢我，就係貨咧可以咧將呢幾嚿嘢咧就可以 combine 埋一齊咁樣嘅。咁咧嗰個客服咧攞你命3千！好了，然後用這個東西把它塞進去，然後這個安全嗎？你覺得這個安全嗎？佢叫我用呢一嚿嘢，去將呢5條柱 combine 埋一齊。玩過嚟啊啫，嚇我唔到嘅。即係我邏輯都知係點咧？點樣整埋一齊咧？即係整埋一齊都會冧啊！好了，我把另外一個卡在這邊，然後你做這個是6合1，啊，又掉了。講咗成個鐘咧，講到個情緒咧都有啲激動啊！因為原來咧佢就少俾漏咗嚿嘢我啦。你冇俾呢個配件我啊！親戚，你按照安裝教學一步步來安裝就可以。我都話你冇俾呢個配件我咯。那個配件沒有。我就話你可唔可以寄翻嗰嚿嘢俾我啊？佢哋話唔得喎，你一係退貨啦。但係拼多多嘅退貨咧，你係要攞翻盞燈翻大陸喎，諗住冷靜下先，再決定點做啦。點知拼多多咧就幫我介入咗呢件事喎，就要佢賠翻47蚊人民幣。咁我就覺得合理啲咯。又話又唔肯退啊，又剩啦，1蚊都唔肯退，即係一定要我攞份件翻去退喎。咁所以咧就幫我退翻呢47蚊即時去我戶口咯。因為我記得上次嗰段片有人喺下邊留言咧，都提醒過大家，拼多多有時有一啲商家咧見到我哋香港地址咧，就俾呢啲劣質嘅貨我哋。我覺得真係有呢啲商家存在嘅。阿租婆，你又唔好咁講，佢哋應該有苦衷嘅。不過就唔係所有都係咁咯，所以大家都應該要小心。如果淨係講呢盞燈，我真係唔係好想再買拼多多。但問題係我呢個空間90%都係淘寶、拼多多，價錢真係差好幾倍。有啲真係抵，但有啲真係要小心。就係我眼前咧呢一張凳，我之前都講過呢張凳咧，我喺拼多多買啦，但亞灣咧佢就100零蚊一張啦。就咁睇個樣咧，其實佢已經係坐得舒服噶啦。呢啲咧係腍嘅，同埋我最中意嘅重點咧，佢隻腳咧係奶油色咯。有啲隻腳咧會係黑色啊，就唔夠靚啦。咁佢啱啱係奶油色咧，就襯翻完全襯翻呢個皮咧，其實個質感咧就好多。咁翻到嚟咧，佢咧有啲位咧，其實佢都唔係話真係做得好好，佢有啲甩皮㗎。我叫翻個買家咧去賠錢咧，佢哋就二話不說咧，就會可能賠翻10零20蚊俾你咯。親，可以接受一些賠償嗎？佢嗰個 iPad 呢個位咧係好夠高啦，同埋咧個坐墊亦都好深嘅。就算我啲客人啊或者我自己坐喺度做嘢嗰啲咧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張圓形嘅台啊，因為我就鋪張台布上去咧，其實咧佢就係咁樣嘅，超級有質感。呢張台好似157蚊啫，我喺淘寶見到咧係成400幾蚊嘅。所以我覺得呢個好大啦，嗱，睇下呢啲做工咧都係好不錯嘅，佢呢啲木咧都係算實正嘅，佢係得較高低咯。因應翻唔同嘅凳咧，我就可以調校嗰個高低咯，我覺得好好。同埋你哋見到咧，佢呢啲位咧其實都好有質感。其實咧佢係靚到我唔需要鋪台布嘅，但係因為襯翻我自己鋪頭咧，我自己就會鋪翻張台布啦。其實空間感最重要嘅唔止係台凳，冇錯係窗簾。咁呢啲窗簾布咧，我全部都喺淘寶買嘅，而價格咧亦都唔係話好平嘅，因為喺香港咧，我試過喺屋企訂咗一啲窗簾咧，閒地咧都過千蚊嘅。咁當然啦，因為香港嘅人工啊、鋪租都好貴啦。咁但係內地咧，可能1/3嘅價錢咧，即係咁一個好利是咧，都已經係買到啦。
靚嘅窗簾布同唔靚嘅窗簾布咧，係真係有分別嘅。咁所以今次我買呢啲窗簾布啊，就都係比較中高價錢嘅。咁但係我都覺得係值嘅。跟住咧呢個窗簾布，我覺得真係好靚。喺嚟到咧嗰個實物咧，同埋相係一樣嘅。大家見到 lace 咧係好靚咯，佢真係所見即所得咯，即係可以離遠少少睇下呢度一落，好靚啊！我覺得係。真係好啲 lace 咧好滑嘅，一啲都唔吉喐㗎。另外咧就係呢一間，其實我唔知佢哋係咪同一間嚟，個名好似啲嘢好似嘅，圍翻咧都要成300幾蚊港紙嘅。咁咧，但係我覺得佢係好韓式嗰啲歐陸風情嘅。咁大家見到咧，佢呢度嗰啲波點咧，其實係低調得嚟，有啲 detail，同埋啲 waffle 咧係特別靚嘅。即係我又唔中意個太公主啦，但係呢個咧有少少女仔，但係又有啲低調，又係呢個叫做忌廉奶油色咁啦。佢真係得即見即所得咯。呢個一個層板咧，冇買貴啦，冇多嘢啦，咁所以我就買咗呢啲咁嘅層板。呢個咧我係喺拼多多度買嘅。佢呢啲咧全部都好實淨嘅，主要佢下邊有個凹，不過呢個咧就唔喐得嘅，咁我可以掛啲嘢喺度啦。如果你係喺屋企想做呢啲叫做歐美復古風咧、歐式復古風咧，係好襯咯。我覺得呢個係最適合我嘅，無論係嗰個 size 同埋嗰個功能性上，我係冇後悔到。然後我想介紹呢張我做嘢嘅凳。我做嘢咧嘅凳係好緊要嘅，因為我長期坐喺度，如果張凳唔舒服咧，係真係唔掂啊。其實坊間同埋淘寶咧係好多類似嘅，我呢張係成差唔多5嚿水嘅，又係因為隻腳，因為我係中意隻腳咧係襯翻呢一個坐墊嘅顏色。呢張凳咧又係極之舒服啦。咁佢呢啲位好厚啦，咁我唔使額外再加 cushion 啦。咁我係嚟到嘅時候咧，佢就有個說明書，個說明書咧係超靚，我從來冇見過淘寶嘅說明書咧係過咗膠㗎。我覺得呢張凳咧都係值得推薦嘅。咁 so far 咧，我喺淘寶拼多多買嘅伏嘅機會咧都係好微嘅啫。我覺得呢啲喺淘寶拼多多買翻嚟嘅軟裝咧都係好值得推介。其實鋪頭嘅軟裝啦、電器啦，我好多夠膽拼多多嘅。咁日常生活嘅用品咧，我就更加夠膽啦。下一條片我會測試3樣你每日都會用到嘅嘢，睇下究竟貴有貴嘅道理啊，定話平嘢都唔一定冇好。好多謝大家用寶貴嘅時間嚟睇我呢段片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